當家庭嚟到喺動盪不安嘅狀況裏頭，點算呢？最需要嘅係乜嘢？最需要就係一個安穩嘅一個嘅依附，可以講話一個安穩嘅依附嚇，就係不安當中一個安穩嘅一個嘅基地。咁正如古時嘅智者佢咁樣講嚇，我的心平穩安靜，好像斷過奶的孩子，在他母親嘅懷中。我的心在我裏面，真像斷過奶嘅孩子。大家可以想象下，周圍嘅環境無論點樣喺度惡劣，但係呢一個嘅嬰孩伏喺媽媽懷裏頭，絕對嘅安全。喺英國有一個嘅精神科醫生叫做 John Bowlby， 咁佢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咧就特別咧就去研究一啲嘅孤兒，當孩子同父母嚟到分開嘅時候，嗰個嘅經歷係點樣？咁發現咧，孩子最需要咧，從照料者得到一個安全嘅依附關係，所以叫做一個 secure attachment。咁所以當孩子有需要嘅時候，如果照料者特別係爸爸媽媽喺佢身邊，係可親，亦都可以好敏鋭嘅嚟去回應孩子身體同埋特別係情感上嘅需要嘅時候，俾到孩子一個嘅安全感。咁所以呢個早期嘅依附關係，成為孩子將來一生佢關係嘅18個月細蚊仔同照料者嘅關係，同爸爸媽媽嘅關係，能夠預測到佢18歲嘅時候，佢嘅愛情、佢嘅關係、將來嘅婚姻同埋親子關係嗰個嘅模式。咁所以你知道嬰孩出世嘅時候，最初幾年咧，腦部邊方面發展得最快咧，就係嗰個嘅右腦。咁特別咧，對情緒係好敏感對情緒嘅反應，就唔會話對理性作出反應。嗰個負責理性嘅左腦咧，幾年之後先開始嚟到去成長。咁就睇下嬰孩嗰個經歷，着重情緒，唔係理性。咁所以咧，你諗下如果你個 BB 喺度喊肚餓，要嚟到飲奶，咁你同佢用理性嚟到解釋，你唔需要喊啊！你喊咧都唔會快啲嘅。我俾你奶都係俾奶你飲，都係咁樣嚟到預備。你喊幾大聲都係要咁多時間嘅。咁所以你唔好喊，個 BB 睬你都傻，完全冇反應，係嘛？但係如果你話 BB 而家媽媽或者爸爸知道你餓，我同你整緊奶，嗱我抱起你，你伏喺依度咁伏喺度嘅時候，你掃下佢，慢慢佢就唔喊，佢覺得好舒服。雖然個肚仲係餓，咁所以咧右腦情緒嘅腦係特別敏鋭。咁所以咧特別係最近呢10幾年我哋對於腦部有好多新嘅發現，有好多腦嘅掃描。咁我哋睇到咧嬰孩腦部嘅發展，依附係直接嚟到去刺激嬰孩嗰個腦部嘅發展。咁所以當家長有效嘅培養子女嘅情緒發展嘅時候，就係滿足到佢情緒上嘅需要。咁所以呢啲嘅腦部嘅掃描俾我哋睇到情緒有關嘅部分係最活躍。咁我哋了解孩子嘅情緒，滿足佢需要，直接刺激佢腦部健康嘅發展。咁所以咧，我哋睇到幼年時期嗰個身邊嘅照料者是否可親，是否能夠敏鋭嘅回應孩子身心靈嘅需要，直接影響孩子嗰個自我概念，佢點樣去睇自己，嗰個他人嘅概念點樣去睇身邊嘅人。咁所以如果佢有一個安穩嘅依附嘅時候，認為佢自己我係有價值，我係可愛嘅，我係身邊嘅人每日都去珍惜我，造成一個正向嘅自我概念。佢圖案會內化好似深刻喺佢腦袋裏頭，影響到孩子一生將來關係嘅成敗，佢健康嘅狀況，人生嘅滿足程度，都受到呢一個嘅圖案嚟到影響住。咁所以咧，喺孩子好細個嘅時候咧，我哋已經可以嚟到去分辨孩子嗰個依附嘅類型。咁 John Bowlby 咧，佢有一個嘅徒弟叫做 Mary Ainsworth。咁 Mary Ainsworth 咧就做咗一啲嘅實驗咁特別咧將孩子，譬如歲零嘅孩子、歲半嘅孩子，同媽媽一齊。咁然之後咧就跟住有個陌生人喺度，
然後睇下佢乜嘢嘅反應，然後睇下媽媽翻嚟嘅時候，佢同媽媽個互動係點樣，咁咪俾大家嚟到去睇一睇。It's Lisa's behavior when her mother returns, what psychologists call the reunion, that they are particularly interested in. Most importantly is to look for the type of balance that a child strikes between an attachment need and, on the other hand, to explore the play material. Once Lisa has settled down to play, a stranger enters the room and sits in a chair reading a magazine. Lisa, where's the bow? Where's the bow? After a couple of minutes, the stranger attempts to interact with Lisa. Soon after, Lisbeth gets a cue to leave the room. The stranger tries to comfort Lisa, but in vain. Lisbeth comes back into the room, and the camera records how Lisa reacts. And soon after, Lisbeth goes too. Lisa is on her own. Her distress is plain to see. Once again, the efforts of the stranger to console Lisa are to no avail. But Lisbeth manages to calm her almost at once, and shortly afterwards the observation ends. Lisa showed outward signs of what's called secure attachment. 所以藉着呢個陌生嘅情況嘅實驗嚇，咁我哋可以嚟到去睇下嚇呢啲孩子嚇，當媽媽翻嚟嘅時候嗰個反應，又咧可以咧嚟到去分門別類嚇，有4種嘅依附嘅類型。第一種就係安全型嘅依附，咁咧照料者翻嚟嘅時候咧有個好舒服嘅接觸嚇，開始嚟到俾容許佢嚟到去抱翻，咁咧佢知道嚇佢有需要嘅時候可以嚟到去依賴照料者嘅可親同佢嗰個敏感性，咁正如呢一個嘅影片裏頭嗰個 Lisa 一樣嚇。另外一類咧叫做逃避型嘅依附，咁當照顧者分離之後翻嚟嘅時候咧，佢會忽視呢個嘅爸爸或者媽媽嘅出現嚇，好似話咧你唔理我嚇，但我又唔理你嚇，睇你知味嚇。咁所以咧第三類型就係一個焦慮矛盾型嘅依附，咁特別咧係同照料者嚟到希望有翻個接觸，希望嚟到抱翻，但係同時會嚟到去抗拒嚇。咁最後嗰個類型咧就係解組型 disorganized， 就係無一致嘅一個嘅行為嘅表現。咁所以我哋嚇歲幾嘅孩子已經可以藉着呢一個嘅陌生嘅情景嘅實驗嚇嚟到去分辨佢嗰個嘅依附嘅類型，預測將來成人嘅時候18歲佢關係嘅模式。